咧，時間7:20，上緊阿里山。上緊阿里山呢段路係完全冇街燈，兼夾旁邊有坑渠啊！右邊有坑渠，落坑左邊有對頭車。呢啲彎都幾急，就係個蒼雲山啦。揸部豐田上山，呢啲彎就仲急過大帽山喎。但係闊嘅，好彩條路係闊嘅。又急又斜啊！好彩佢有嗰啲貓眼石啊，地下。咁都易睇到啲線位嘅，有啲反光。係嗰啲線反光啊！如果冇嗰啲反光位咧，就爭啲。而家一路開住高燈，但係如果對頭有車就要熄冇街燈。我喺日本租嘅車咧，佢呢啲高燈咧，如果有對頭車咧，佢自動會點，即係變翻低燈。好，佢 sensor 到對面有車。初頭我都唔知嘅，我要自己拍低燈，但係咦，我發覺行下，咦，佢自己熄翻低燈嘅。咁後尾先發覺，原來佢係會自動。呢啲係日本車先有，日本版先有啊，應該係香港版都冇。佢呢啲仲係俾翻自己本土用，或者有啲水貨車會有。呢彎都好急嘅，呢彎。好掟啊！好掟啊！呢個彎，好急嘅。如果你唔熟路咧，你手車又渣咧，咁又好危險啊！又開得快。淨係上山呢段路都幾十公里，上山都大半粒鐘啊！個幾鐘啊？個幾鐘添啊！而家7:05個字，唔使1個鐘。佢顯示1小時12分嚟。係咩？因為頭先休息站停嗰陣啊嘛，嗯所以佢顯示8:3。嗯。咁真係高過太平山好多啦。呢一程車咧會開翻4倍速去播啦。開2倍都夠刺激啦！聽日拍埋落山，聽日落山係已經天光，係逼高。平安落山。你
諗住車多個人同我鬥啊落山，唔得嘅咩？嗰隻車我做咗落山。開緊工，上緊山頂，阿里山頂，有 order，上緊山頂啊你。上緊山頂啊！接 order。阿里山頂。呢幾日去台灣旅行啊，而家會同大家師佬匯報佢嘅行蹤。阿里山有企。平時劈大山劈得多啊，阿里山第一次劈。有冇落山啊？咩啊？聽唔到。下次劈埋秋名山添。勁過秋名山嗰啲條。好正常喎。或者係而家放假又早收喎。隻彎都180度，急彎，係啊，練法急彎。好彩前面嗰架唔係新牌仔，唔係真係辛苦啦。我都啱啱劈完山啊。佢都唔係，都唔算係矮欄㗎啦。車靠右，佢都唔會靠右。不過佢都 OK。我試過都上咗九個山一次嘅。走草船我需要上完山頂，係啦。泊車站上山頂廣場，再喺山頂廣場落翻金鐘。然後金鐘原地直落直上去咗羅鏡橋打小人，係啦。已經連續上山差唔多上咗20分鐘，但係仲顯示仲有1個鐘頭多啲先到，即係呢座山要上個半鐘。又係咁。唔係喎，機場大水喎頭先，桃園機場。頭先係顯示入嚟嗰陣40幾架嘅，但係桃園機場。都係10幾，但係完全唔排單啦。我上次19人。因為好啦急尿，所以咪去操場順便排下啦，咪排陣啦，屙完尿咁樣，跟住2、3個字就放過嚟啦，放過嚟，去到過嚟呢邊半粒鐘啦。都仲未黐線，即係如果你純粹靠佢隨時真係瀨嘢。高德有幾支啦，不過撳唔到，因為我喺操場啊，又冇 fit 過 GPS， 跟住飛的咧就完全冇摩打出問題，好奇怪。
景灣都有啲距離啊，都叫還好啊。你機場或者港珠澳愉景灣真係〜車都唔算慢嘅啦。請教好似都200幾蚊㗎，我記得我做過嘅已經。有狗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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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即係嗰個位就係喺嗰個。哇！野狗啊！野狗追你啊！行啊行啊！我唔敢行。行啊！佢可能想以為你俾嘢佢食啊！應該有啲人咧曾經俾過嘢佢食，因為之前咧我驚撞到佢頭先，佢好貼啊！係好多隻。因為之前我去過一啲村又係咁啊！我上去咧有2隻黑狗追住我，原來後尾咧我問翻嗰啲乘客咧，佢話係啊，之前係有的士司機咧俾嗰啲嘢啲餵啲狗啊，所以啲狗見到的士咧就追啊。我唔係的士喎，雖然我係的士司機啫，但係我唔係的士。啊，呢架唔係的士喎。見到有車就追。你唔好以為係運能 CVT 波箱就係的士啊！追住啲紅色嘢。唔係紅色添喎，亦都唔係黃色喎，台灣小黃。見有車就追啊！見有車以為我係 Uber 啊嘛。有車又以為人哋俾嘢佢食嘅。因為你喺個高速嗰度嘛，佢用個時間計啊，同佢啲位。呢個時間機場係咪冇乜人叫柯打走？係去到深夜、半夜咁先多啊？
排阿爸成日都係咁嘅，所以唔好信佢。我寧願排草場好過，排草場仲快過佢阿爸嗰個6至10卡喺度。1至5啊，卡住喺度啊！佢文牌就係文牌，我開撚晒所有嘢，我都排緊大場，走就走啦。咁我睇下佢玩乜撚嘢啊嘛〜點解唔係同員機場接住我打做啊？接咗支300公里嘅 order 去阿里山。哇！仲慢咗啊，旅行中。踩晒人間嘅距離。超足公里嘅去數。4月10係花季。有啊，喐到1至5咯，但係都係唔響。而家未到啊，而家未到啊，而家都係6號嘅。但係啲花唔會真係嗰日先開。哦，佢話封路，封路啫，都應該有啲花睇下。尖窿咖啡呢度都有啲嘢食嘅，即係呢啲咁嘅酒店。7點幾。星空啊！整個3碌拎。呢個係懲罰系統啊，定係個廣交系統喪鳩咗嘅？會唔會到你響嘅時候又要同人搶啊？跟住搶輸，跟住又搶唔到？入咗油啫，如果唔係上咗山咧，唔知有冇油站。頭先臨上山前都有個台灣中油嘅，見到。慢。車手喺呢度揸車就好玩啦，中意劈彎嗰啲，咁多彎俾佢劈，劈成個鐘啊！正常車速個半鐘，車手都1個鐘啦。佢地頭啊，貨車。佢哋啲揸慣揸熟㗎啦，日日都係咁樣揸佢哋。好似送豆腐咁嘛。
去熟啊啲彎。啊，攞直線啦！好埋，好埋，攞埋計條先。偷位啊！巴士。力都唔使踩呢隻彎，係啊，跟住再攞 Apex。啊，好睇，好攰。後邊仲有一部喎，甩咗未？後邊睇唔到。頭先後邊有一部追緊。唔好理後邊啊，睇前面啊。我見咧大場係有走勢嘅，走得好快嘅啲車，但係卡住1至5，唔派就唔派。係啊，情理上次都係咁啊。仲有3行短就到我行啦，佢老母走得幾快啊！仆街，阿爸就係卡撚住。3部拉龍拉龍，冇得玩。幾多個 percent 你部機？你想用叉電？你掹咗佢。我想試試你條線。但係我係 iPhone 嚟喎。係咩？唔關事，你 Type C 啊？ Type C 我袋好似有一條，唔緊要你攞。唔緊要。我呢條叉緊，不過呢條好似好慢咁樣。跟住咧，有次咧隧道咧，我咪得人撳下佢波翻去，睇佢反應冇反應嘅。佢個波喺同我重新排過，我真係屌到拉到震啊！笑咗。喂，咁你都係咁啊，自己出自己入啊！試過有鑊啊，佢無啦啦話我架車唔喐啊，有乜鬼咧？我排咗1至5㗎，咁跟住咧，突然間佢彈我 app 定咩出翻，跟住翻去咧，咁跟住又頭排過，嗰次我都嬲到爆炸。唔係點使踩臂力嘅。上山。
先嗰啲將軍澳去九龍山有21運加成路上。有人行山喎，揸車見唔見啊揸個幾鐘嘅行山行嘅，見唔見啊？正話對面見唔到。拿住電筒喎，揸車揸個幾鐘上山，咁你行路要行幾耐？行一日㗎，行通宵，通宵未到。行天高。七仔，呢間唔係七仔，哇！就咁鏟過嚟。喂，見啦！有人依家啲行山，散步。你唔係行山嘅，翻應該附近酒店啫，係附近酒店落去食買嘢，落去七仔買嘢啫。呢度都有嘢食。遊客區唔會冇嘢食嘅，點都有啲嘅。呢度都有燒雞。台灣啲山上面好多嘢食㗎。嗰次喺台北專登上陽明山食嘢，就係為咗食嘢，食佢嗰個雞同埋啲高麗菜。真係好多雞食嘅喎，台灣啊！火雞。係專登揸車上山就係為咗食佢嗰個雞。啲紅苗雞。由草場去上浮台，其實係用咗8個字同9個字啊嘛。佢老闆快，能快就快。車唯一唔好就係死火燈掣，好難撳。你嗰個頂住咗啫，你嗰個手機架。死火燈掣點解唔係喺太盤附近？應該去到中控台。佢冇理由整個手機架中頂住嗰個死火燈。我諗住打 thank you 燈啊嘛，我都打唔到，撳唔到。呢個手機架係佢啊嘛，佢啊，係咯。灣仔醫館啊，有呢個中年好聲音演唱會啊，留意翻啊！我今日而家見現場好多人喺度啊，頭先我先落咗客啫。五條而家係咪冇開直播啊？好似冇開過。
但佢又有個絲路台啊嘛，係嘛？啊，即係仲喺度嘅絲路台。你有冇 join 嘅？有錯，即係佢哋仲有嘢講嘅。少咗嘢講。不過我都開住嘅，間唔中都有人講嘢。乾爽啊！如果路面啊濕滑就仲慢啊！爭好遠啊！山路爭好遠，高速又爭得唔遠。即係你啲彎，你濕路啫，再要慢多一倍添。呢個係前區，揸落似前區。燈喺度啊，冇乜車流，你自己睇，又唔係長個整路個位。
好過香港嗰啲啊！整間燈喺度，冇車嘅，要停你2分鐘。2000幾海拔㗎啦，頭先嗰個牌係咪寫住？冇睇到，真係。我都起3萬啦，而家我都係全職㗎。2000幾好高喎。里山海拔2000至到2700，先去嗰個寫住2000。我冇食咗佢啊，費事塞車啊！朝流向山嗰班都應該過海嘅。2660幾，2663公尺。如果睇日出觀日台呢，就2489公尺。阿里山車站呢，就係2216公尺。即係我哋而家去緊嗰度2200。2500公尺以上就要留意有高山症。根本就大水都揾機場佢老闆。正常大水咧，40-50倍影響㗎啦。
開呢啲山路嗰啲人。路算靚，因為唔同大帽山嗰啲咧，好爛噶嘛啲路。幾平坦啊！係啊，佢即係雖然係彎多同埋斜路，但係佢條路都係好似高速公路咁。冇乜大車行。似上陽明山嗰條路，不過陽明山冇咁高。呢條路嗰陣時，啲人點上山呢？係咁長，一定要起一條路先至可以開發到上面。就係靠爬山啊！冇車嘅時間。佢又可以 keep 住成條路咁長都係咁平坦，即係佢唔會話有一段係爛咗。做得幾好。香港嗰啲大帽山好似龍翔道咁樣，一忽忽。上太平山嗰啲霧景緊要，哇！嗰日清水灣大路，要上山頂有時好大霧嘅啫，睇唔到，到前面十尺都睇唔到。影嗰陣時到而家差唔多50分鐘。你而家一直都係錄影？係啊。影到
上酒店咯。高燈嚟㗎係嘛？都未算好勁啲喎。起碼仲睇到，慢慢都仲睇到。做20點幾啊，而家跌翻14.8。而家咧跑山。
差唔多。山國家森林。呢度要影啦，影緊。影緊啊！緊啫。阿里山國家森林日落。
係報住邊度咧？可能要報你住邊度喎？你有冇地址、酒店名啊？和風別墅。和風別墅。嗯。可能會問你住邊度。好累啊！累不累？ 8點半放火，9點放。收到，唔該先，好啊，好數。啊？3個人。三個人。啊。是台灣的嗎？我們香港來的。香港來的，來旅遊。啊，來旅遊的。有沒有學生或小朋友？沒有。沒有，那這邊進去要買門票。啊。一個人300，然後車子100，兩個人1000塊。啊。現在直接進去啊？沒有，這裡要買票。啊，這裡要買。有訂住宿嗎？有啊，我們訂了那個和風別墅。和風在裡面。啊哈。它等下往裡面400公尺停車場，再往下開就會看到。啊。它飯店街，它這邊剛才問的都沒有的話，一個人300，它車子要100，剛好沒差。啊好。邊個有俾月先？我有啊。多300。1000。齊頭1000。點樣開燈啊？啊呢度有啊。攞住先。哦。稍等一下。那你们如果中间要臨時進出這裡的話，先拿這個來找我們這裡的人蓋個章。哦。出去的有蓋章，出去還可以再回來。好啊。人在裡面就不計時，出去蓋個章，1天以內回來。哦。我哋聽日走。袋住先。應該唔會中途進出㗎啦。唔會嘅。走嘅聽日。400公尺就到㗎啦嘛。400公尺，跟住唔知點樣有得泊車，跟住唔知落少少就係酒店。呢度睇得出啊。小型車。小火車。小火車。準駛入。試試。小型車。20個人市中心。睇唔到，係咪呢度轉落去？佢導航有冇啊？導航就教我呢度轉右落咯，啱唔啱啊？轉右啊！我睇唔到佢個牌寫咩？英山大飯店。女社區。呢間係櫻花。佢叫我呢度落。女社區 hotel area。好似前面嘅。
跟住拍就係拍呢啲嘅咯，揾咗酒店先。佢門口應該都仲有。係好近嘅，落咗去睇下嗰個酒店。我睇過 Google 街景嘅，我都有睇過。喺門口度。文山應該前邊。喺隔離嘅。係呢幾間㗎啦係，前少少。兩位。咦？咩風呢間？和風。青山再前多少少。啱啱嗰間咩風啊？過咗嗰間。過咗。呢間和風，呢間和風啊？金山青。我哋就住呢度，揾位拍，睇下有冇位。拍呢度啊。啊，呢個係咪位？呢度幾個啊？係嘛？呢個位你拍唔拍到？拍到。呢個係咪闊少少？呢個。睇呢兩個都得，呢個好似闊少少。完全睇唔到。睇到睇到。點啊？留翻啲位攞行李。你嗰邊都闊啦係嘛？我呢邊夠行李過。OK。我見個個都拍到最近嘅喎。佢後邊有嚿嘢頂，有嚿石頂住嘅。我見個個都見到嘢咯。係啦住。 OK，見到。聽聲停啦。時間夠啦。我哋就係住前邊嗰間和風別墅啦。講普通話。